買埋少少生蝦就準備去碼頭啦。唔使咁大隻啦。今日大約8點鐘，我哋就去到三聖村碼頭。等咗一陣間，譚船長都到啦。今日就去景強機車上去釣下魚仔先。支竿啊，講緊唔係4支咩？5支竿。我唔知喎，去嗰度有咩魚嚟㗎？知啊，整緊個支竿。佢係細魚有啲沉㗎啦。哇，仲雞魚喎！仔一條。嚇？仔啊？呢度。幾時釣上嚟㗎？呢個係呢個嚟做嚟最好喎，個 size。咁你唔做？如果真係釣大成班，呢個 size 做嚟好啊。瞓咗。唔係好大。係咪咩 size？大佬，第一條開工魚咋？啲啊！我呢條大過大過。我唔係珊瑚啊。我知啊。唉，終於湊到。釣咗一兩條雞魚啦，呢個位，同埋釣咗條石狗公啦，就係咁多啦。馬仔。係。等咗一陣間，又有魚訊啦。好耐都冇中過雞魚啦，反而去近近地有啲雞魚釣下。暫時都中唔到大雞，好過冇魚釣都中到啲細雞同中雞玩下。哇！巴你都釣到啊，快啲去睇巴啦！又有新品種啦，突然間有條細斑斑食埋嚟。斑斑食細蟹，個斑斑個口入邊有隻細蟹仔喺度。我都種返條小雞仔。久不久都種返幾條石狗公，去到晏晝靜靜地，咁我哋食返個杯麵休息下先。靜靜地突然間有條大魚食埋嚟，哇！今日咩月份啊？咁都俾你執咗條嘅？放出去㗎。哇！有3斤喎，勁啊！放到去9丈船啦。真㗎，一隻南極蝦搞掂佢㗎咋？一隻男嘅蝦就真係咁細個歐喎，容易。係啊！有依個咩歐啊，都同佢講咗，我哋喂，都次次都係佢嘅，點解？係咯。又收工魚啦，影相。呢個幾平唔實㗎，未搞掂。食一隻南極蝦，落多幾隻咪有黃粒釣咯。食一隻南極蝦咋？等一陣。細佬定咩嚟㗎？係咪好似有嘢掂下掂下咁樣咯？嗱，你話佢唔係頭先都有嘢掂下掂下我㗎啦。你話佢唔夠實咧，陣間咧甩咗咧，佢就怪你㗎啦。黐線，我慢慢玩，你理得我啊？係咪頭先掂我條嚟㗎？頭先話有嘢見到喺度揩過1兩下咯。係咪細佬定咩嚟㗎？一係斑？會咯，鬧叔知啦，你9象。馬友細馬友。哇！咪頭先啱，頭先咪同你講有嘢揩我咯。喂，你未上過啲咩魚啦？係咩？我咪講大沙腩咯。係啊，我聽講有跑馬。哇！
勁。嗱，都話最後1分鐘㗎啦，係咪啊？我喺度倒緊啲冰嗰啲水我咪同你講話最後1分鐘先中魚咯，冰嗰啲水中魚咪又未喎，你等到最後1分鐘咪中咯。我知。我喺度倒緊啲冰嗰啲水啫嘛喺度。唉，我以為你細籠嚟添，哇！臨尾1分鐘啊，冇跌落水啊！我咪同佢講，頭先問我冇魚嘅，我話臨尾1分鐘咪中咯。揸晒飛有水啊！落水㗎。幾多斤啊？呢條友幾多斤啊？你要收隻手啊！你收隻手啊！幾多相啊？係啊，你阻住咗先。而家翻去荃灣碼頭啦。44度啦，44 C 啊，一樣啊，兩條魚都係。一條44，一條43啦。咩啊？佢呢條尾喺呢度㗎，佢係43、7磅呢個係。 3斤。呢條啱啱好3斤啊！呢條係2.88磅，即係幾多 kg 啊？一斤係幾多磅啊？知唔識計啊？咁我哋一條細籠收工魚44 cm， 一條大赤鰭，赤鰭就都係44 cm， 同埋釣咗啲雞魚啦、細雞、中雞啦。咁就仲有啲石狗公啊，仲有係滑仔，係啦，仲有滑仔。啊，仲有條係啊，仲有條黃釘巴巴呢度。咁啲雞魚就愛嚟做一夜乾，咁啊劏咗佢先啦，係啦。咁另外有啲石狗公嗰啲就愛嚟煲湯啦。攞出去曬一夜乾啦，有細籠，有雞魚，有斑斑，係啦。